弟兄姊妹，歡迎收睇今集嘅媽媽的味道。仲記得咧，我哋今年咧過年之前咧，教會呢個生命樹大家庭咧有一個年宵活動啦。咁咧喺4日裏邊咧係好多歡笑聲嘅，並且咧我哋自己同工好 enjoy 係咪啊？係啊，今年嘅年宵咧係好不一樣啦，因為大家都發揮 B 型啦，跟住之後咧又好 effortless 地咧就有好多人信主咯喎。咁所以咧我哋今集媽媽的味道咧就會話俾大家知，究竟我哋呢個年宵裏邊咧幾咁好玩啊，幾咁 effortless， 同埋我哋經歷咗啲咩嘅。咁我又問下大家，覺得今年年宵同往年啊、前年甚至嗰陣時喺沙咀道嘅時候有咩唔同咧？你哋覺得？其實年宵我係負責行政同埋有份安排嘅。咁之前咧每一次咧都要有好大嘅表格啦，好多嘅格仔要填，㗎啦，好忙。咁甚至夜晚要11、2點先可以走。但係今年唔係喎，effortless。咁大家就好輕鬆咁就報，好輕鬆去玩。其實我哋同工首先就可以自己一齊去玩之餘，connect 啦，同埋同其他弟兄姊妹一齊去玩呢個遊戲啦，我覺得好開心咯。係啦，如果你咁樣諗起，這昔日咧，我哋嘅年宵咧要有人咧瞓喺嗰度嘅，好恐怖嘅就看住啲貨唔好俾人偷咁樣，所以咧係即係辛苦咯嗰陣時，同埋咧即係嗰陣時就係有一個目標。譬如信主幾多人，跟住我哋就哇一定要衝啊！咁跟住咧就要招聚啲義工啦，跟住仲要激勵大會啦，你記唔記得？記得。咁跟住即係好目標性，同埋咧就不斷喺度排格仔啊，一定要有人，一定要有同工帶隊，點。但係今年就係真係好輕鬆。即係冇呢啲目標，就係 OK，你達到就 OK 啊！你唔其實就係冇目標咯，基本上順其自然。係啦，順其自然，神做事咁樣咯。Amos 咧，你之前咧，不過你好細個嘛，係你好細個，我應該去玩去，或者你最實際去買嘢，係啦 enjoy。但係我覺得今年係唔同嘅，即係我覺得以前年宵的確係即係好大排人咁喺沙咀頭球場，之後就。大家就係好急啊，即係大家其實真係冇乜時間，即係今年就係真係大家放慢腳步，真係大家 connect，即係我覺得嗰陣時真係當然可能有一啲數字要追啦，咁同埋大家當然係好熱心，但係我覺得某程度上就係咯，大家可能嗰陣時都有好多嘢要忙啊，好多嘅事工，咁所以嗰個 connect 嗰個程度，我覺得就唔似今年，即係今年我覺得大家。你分享下你有幾 connect 啊？呢幾日係咧，你好 connect。咁係啦，我哋同工係可以報，即係你想係咩服侍崗位噶嘛？咁我哋5個即係有5個環節要報咁樣。咁我5個環節都係報 board game 嘅。係 hold board game 係啦，我係去好認真嘅 hold board game 嘅。咁但係咧點知去到嘅時候發現原來。hold board game 其實就係自己玩 board game 咯，咁就有人會同你一齊玩，咁你就 hold board game 咯咁樣。咁所以我就嗰5日都係喺度玩 board game，仲參加嗰啲，我參加咗幾個 board game 比賽咁樣啦，個個都參加。咁之後係咯，之後我記得有晚翻屋企，之後我翻嚟話：喂 Amos， 你日日都坐喺 board game 嗰度，你喺度做咩？喺度做咩？你唔係要翻工嘅咩咁樣？咁我話我喺度玩咪就係翻工咯，喺度玩咪就係做嘢咯，係啊。我做緊嘢嗰啲睇我做緊嘢啊，就喺度玩。用我嘅生命喺度服侍緊。係啦。咁但係我覺得個過程其實真係好開心嘅，即係我覺得我有組員過嚟啦，我記得有一場仲要係我同我阿爸同我啲組員一齊玩，即係其實大家係好 connect， 同埋我覺得甚至我同平時同好多同工其實跨部門未必可以一齊玩，但係即係喺度玩咧，我覺得有認識大家多啲，同埋大家就係。一齊 have fun， 一齊開心，我覺得神都會好開心咯。咁我覺得就玩得好輕鬆，好 enjoy， 仲參加埋嗰啲 Rumicub 同工大賽咁，覺得好開心。再象棋比賽我哋，同埋我覺得今年咧，我記得有一個畫面係又係夜晚，我哋當然唔係淨係同工啦，弟兄姊妹啊、新朋友啊，有啲係2代、3代一齊咧玩 board game， 然後台上面咧又有一啲嘅弟兄姊妹唱歌喎，跟住咧我嗰下就覺得。過年就係咁咯，一家人咧團年，其實就係呢個氛圍，一齊 enjoy， 一齊去到玩。咁並且我知道阿輝你今年都好特別喎，同你嘅仔仔啦、太太啦、女女都好 connect 喎。係啊，今年我同仔仔一齊去擺攤檔啦，而且咧整咗2個 cushion。咁仔仔亦都係即用佢嘅 B 型啦、畫畫啦，去畫咗唔同嘅杯墊啊，又即刻賣到出去。咁其實我好感恩就係因為點解會去擺攤檔，就係我想讓
尤其是希蓮啦，知道即係佢有好多嘅可能性，佢有好多嘅空間去發揮，並且同唔同嘅藝術家啦、老師啦去連結啦，去 enjoy 啦，喺個年宵活動裏邊去享受啦。咁而佢真係進入到，並且佢好開心，好被欣賞同肯定啦，我都要大大感恩嘅。同埋咧呢個 cushion 設計好嘅，你 show 俾大家睇下。係有，我都有買啊。好嘢！佢有係哇！喺入邊嘅，平時收喺入邊。好犀利啊！感謝主。係阿輝你錄係你自己吹嘅角色嚟嘅。係啊，自己錄剪再擺入去咯。所以其實仔有 V 型啦，爸爸有 B 型啦，並且我帶埋組員啦，一齊去參與咯。咁我亦都好感恩，就係因為我好想喺年宵攤檔裏邊接觸唔同嘅人，一齊去分享究竟點樣係進入去可以 B 型啦，可以放鬆啦、開心啦。而當大家一齊去過嚟傾啊，去享受嘅時候，佢哋都覺得好滿足咯。係啊，感謝主。係啊，我見到你一家人好開心。係啊，真係啊！你個兒仔係珍寶佢就舉牌咯。你係啦，你講下啦，你咪話你專登整個牌啊嘛。係啦，因為小天使如果你叫佢坐定係好難嘅，咁我就諗我要俾啲嘢佢一齊參加有份，咁我就做咗個牌。第一日做咗一個人咁高嘅牌俾去舉啦，我自己諗下，再加燈。第二日就做咗2個牌，咁其中一個閃燈嘅。咁我同我兒仔就一齊喺個年宵攤位附近閃下閃下，咁個鏡頭去邊我哋就追過去喺度跳舞啦。咁讓就算小天使嘅兒仔啦，佢都好開心咯。佢覺得呢樣嘢好好玩啊，佢好中意喺度。佢係一份子咁，係啦，一齊參與咁啦，係啦。我都覺得好感動嘅，聽到呢個故事，即係喺年宵裏邊唔係淨係我哋要做啲咩，其實係一家人一齊就開心，並且可以發揮到 B 型，所以呢個係我好 surprise， 都覺得好感動。咁另外咧，我都好 surprise 見到新華喎，因為咧佢係 Mercy House 嘅童工啊嘛，通常就係見到佢陪住啲小天使啊，有時候去可能做下招待啊。但係當日咧，我喺呢個青橄欖裏邊咧，就將好多我嘅銀包奉獻咗。你嚟啦，你發揮另外嘅 B 型，你又分享下。我好開心，我其實好中意 connect 人啦，所以可以去賣嘢咧，我覺得可以 connect 好多人啦。仲有我發現咧，青橄欖啲嘢真係好高 quality 㗎。咁仲要係咧，我賣嘅其中一樣嘢咧，就係你嘅侄女啊。係啊，阿心橋畫嗰個公仔咧，整嘅袋嘅購物袋，所以我覺得一定要 sell 出去啦。咁另外咧，Lily Time 嗰個咖啡咧，我真係覺得 surprise，因為我老公飲完之後，佢話呢個怪異咖啡咧唔係一般咖啡嚟㗎，佢係可以咧又拍得住嗰啲手沖咖啡，我話咁犀利，所以咧我就好有底氣啦。嗰幾日就繼續 sell。咁仲要咧，娟娟牧師咧好願意分享啊！咁佢一片檸檬我就煎到8片啦，有戴手套㗎，好乾淨㗎。咁咧有少少咧就係氹人啦。你入嚟啊，我請你食嘢。咁佢真係跟我入嚟咧，食完就買，食完就買。咁所以我覺得好開心咧，即係能夠分享咁高 quality 嘅嘢，同埋咧係我哋嘅孩子畫嘅嘢，即係佢哋製作嘅嘢都可以喺我度出品。仲有咧嗰啲袋啊嗰啲都係咧同我哋嘅年題有關係咯。我覺得好開心，我哋可以孭住，我自己都有。係好開心，但係我哋咧認識你咧比較靜啲比較開心啊！咁但係你而家有乜叫賣喎？咁你覺得係咪你裏邊嗰啲潛能都發揮到咧？我諗係我自己都好詫異嘅。咁因為我真係好中意嗰樣嘢，我又真係買好真心地啊，好真心，真係好好食㗎咁樣樣。咁呢個樣都係真嘅。所以俾佢嘅真誠，你就係啊，我就打我覺得真係好好，佢講得好啱喎。都話唔買，咁後來我老都係要買。婆都奉獻咗好多。係啊，你太太都好犀利㗎入嚟，哇！各位真係咧買翻係食唔停㗎，我係啊食唔停啊，咁跟住又買咗好多，所以又多謝嗰啲咧買過又翻嚟再買嘅人。你嘅真誠感動到我哋。connect 到。所以其實都好開心見到咧，平時我哋有時都唔同部門嘛，咁好少可以咁樣一齊。但喺年宵裏邊，又見到原來你同一家人發揮邊，又見到原來 Amos 好中意環博嘅，原來新華咧賣嘢係咁犀利嘅，甚至乎咧，我覺得我哋每一個同工發揮嘅時候咧，真係有一份吸引力嘅喎。因為我當中其中一晚咧，我就見到有個叔叔啦，就喺個富麗大堂嗰度行，咁我就同佢講 Hello， 你係咪我哋弟兄姊妹啊？你嚟玩啊？咁佢話唔係喎，佢從來冇嚟過教會，佢就話見到下面好熱鬧，佢就跟住上嚟，跟住上到嚟之後咧，佢就見到有鋪象棋啦，佢就同我哋同工喺度捉
象期啦，捉完象期咧就入咗嗰個童工嘅小組啦。所以咧我就話完全係 effortless， 並且我哋又喺禱告服侍隊嗰度又服侍咗好多弟兄姊妹咯。係啊，禱告服侍隊又係好 effortless 嘅喎。咁因為有一啲時段其實係弟兄姊妹要上班嘅，咁跟住又好感恩啦，即係神學生啊、童工啊咁樣又去到幫手，又去出隊。咁跟住咧幾日啫，短短幾日，我哋包埋長洲啦，我哋有320個人信主。係啊，所以咧，我覺得今次我哋真係一齊經歷。以前可能我哋要出好多力啦，要咧哇好緊密啊，要排間啊。但係咧，其實今年我哋真係每一講放輕鬆，我哋發揮 B 型嘅時候，神就與我哋同在咯。所以弟兄姊妹，無論你喺你嘅工作啦、你嘅家庭、你嘅牧養都係一樣。我哋咧嘗試出少一啲力，更多咧讓神喺我哋中間去到掌權啦，去到帶領我哋，你都會可以經歷咧 effortless 嘅2024嘅祝福你。